啊，仲一隻number 1嘅得唔得？number 1嘅藍貓貓，即刻可以飛日本啦！我哋佢一盒得2張啊，睇第4張就係啦。OK。如果你第4張，喂，屌嚇親啊！我真係以為係啊，有條邊好似啊。喂，都唔係嚇親，條邊好似啊！如果條邊係黑蚊蚊嘅話，就贏啦。唔係啊，已經放棄咗啦，係嘛？快啲揀人瞓覺。未出喎，有機會喎。哦，唔係黑蚊蚊嗰條灣，都好值錢嘅，但係因為佢有白雪雪，因為黑蚊蚊，全冇啦，貴嗰張就咩咗，即係證明呢包已經廢咗啦，呢盒。隨心開咯 ，OK 嘅，有幾十蚊嘅。如果賣得出嘅話，冇啦，剩翻嗰張係閃令令，但係值錢，比較上咯。除非係白龍咯，應該都冇㗎啦。好，廢紙，好完咗㗎啦呢度。